呢個係真係好傳統嘅麵包，我覺得有少少馬來西亞嘅味道喎。哦，真係㗎！我覺得曼谷嘅呢個都係我香港嘅童年回憶嚟㗎。超級軟綿綿。點解叫 Roti Cock 咧？因為你食咗嗰陣你就知㗎啦。Hello， 大家好，Irene， 今日又嚟到飲食 weekend。今次咧就想帶大家去幾間新加坡嘅傳統老式 traditional bakery 食下呢一啲老舊懷舊麵包。不過今日唔係得我一個，我邀請咗全馬來西亞最靚女嘅 YouTuber 講出嚟啊！講出嚟啊！大家好，我是葉如，冇錯。今日將會食幾款我相信係新加坡人童年回憶嘅蛋糕同埋麵包，仲會走入廚房睇師傅整麵包，同埋樓面嘅姨姨點樣搽麵包。最後唔少得嘅當然係俾大家了解下馬來西亞人同埋香港人對新加坡嘅傳統麵包有咩睇法。Let's go！ 第一間嚟到大星，呢間係一間好出名嘅新加坡傳統麵包店。呢一間麵包鋪佢最出名呢，就係有賣佢哋手做嘅彩虹麵包。一路行過去嘅時候，哇！你已經聞到嗰陣香氣啦。再加上你喺佢門口，其實係見到有好多人不斷咁樣嚟買嚟揀麵包。除咗最出名嘅彩虹麵包或者係白麵包之外，佢哋仲有賣唔少傳統有餡料嘅麵包，例如係咖喱土豆包、紅豆包、腸仔包、ham 包等等等等。大家都係特登揸車過嚟呢度買，一買就買一大袋啊！食麵包，你睇下咖喱屠刀咧，就係喺香港會少見啲，但喺新加坡就知道係大家嘅童年回憶嚟㗎嘛。我覺得好得意咯，即係攞薯仔加咖喱，呢一個本來係送飯嘅料嚟擺喺麵包入邊，所以覺得呢個麵包咧好野味。喺馬來西亞有類似嘅麵包，但係我好少食啊，因為好多顏色咯。通常食嘅係白色嘅。我呢個其實都係我第一次見咯，即係喺新加坡咧係我第一次見到呢隻咁彩色嘅麵包，同埋食嘅時候通常係跟嗰一個雪糕嗰個 ice cream sandwich 一齊食。佢係冇味，係冇味嘅，係顏色啫。我應該放啲 ice cream，但係其實喺屋企會唔會咁樣食嘅？好少。ice cream 我會放喺梳打餅。嚇！好味啊！三巴旺西果店位於 Beach Road， 距離高德貓 Hawker Centre 只係2分鐘嘅路程。呢一間傳統餅店其實喺上個世紀60年代就已經開始賣麵包同埋蛋糕。唔知放喺凍櫃入邊一個個色彩繽紛嘅蛋糕仔係咪你嘅童年回憶呢？一陣間我哋試食嘅時候都會話俾你聽，到底呢一啲蛋糕對我哋嚟講係有咩意義？啱啱買咗6件，真係呢一個童年回憶嚟嘅。佢就揀咗朱古力啦，我第一個食咧就係 marble cake，超級軟綿綿。呢個都係我香港嘅童年回憶嚟㗎。你有冇食過呢個？呢個有，呢個係我哋香港咧叫西餅。你哋嘅蛋糕好多係叫西餅。係啦。
喺香港就通常咧都係可能你買一盒啊，喜慶嘅時候咧就送俾人哋啦，即係譬如都係結婚啊，或者有人辭職啦，都係會買呢個做散水餅嘅。散水餅我之前以為係真係餅。佢係超級鬆軟啊，超好味，我覺得呢個係，因為嗰啲很難吃嗰啲咧係會好硬，係啊，係，我都唔中意啲硬嘅。係啊，呢個就係好似 sponge 咁樣，好味。我呢個都係幾鬆軟啊，但係我唔敢撳啊，因為呢個撳咗就成個手都係甜，但係都幾好味下，唔會好甜，好重要呢個。我老咗，唔中意食咁甜。夏迪麗有唔同顏色嘅 cream， 呢個真係好傳統。你有冇見過？我有見過，但係我好少食。我係第一次見到呢一個 pattern， 好 creamy 啊！呢個食落去咧就甜少少，綿同埋咪咪麻麻嘅 texture 啊！你見到，哇，口感一流，正。我呢個 banana cake 好香，真係好香。你要食先知個香味。我以為會好濕嘅喎，但係唔會好濕喎。我覺得係啱好。And then 嘅 Swiss roll 好肥啊！呢一個 Swiss roll 真係超級大個，好大個真係嘅。都好香，好香。我好少食丹丹味嘅 Swiss roll 喎。Swiss roll 係咪你哋嘅 childhood memory？都係一個。香港都係，香港都有食呢個，但係香港係幾乎係冇 pandan 嘅味咯，因為香港係唔興呢一種味道啊。哦，但係我好少食 Swiss roll 係 pandan 味嘅。咁係咩味啊？通常係pandan 味係 chiffon cake 咯。個 pandan 味好香，佢個蛋糕好鬆軟啊，都係。係啊，佢真係做得好好呢間個蛋糕。山峰龍麵包廠係一間位於 Whampoa Drive 嘅老式傳統麵包店，佢係開24小時㗎。當你行近啲，其實你已經可以見到佢店外面嘅架上面有好多唔同種類嘅麵包，而店面亦都有唔同有餡嘅麵包賣。與此同時，如果你係買一條麵包嘅話，你仲可以要求姐姐即場幫你搽卡呀 butter。我諗依家其實都唔係好多麵包鋪會有呢一種服務啦。噔噔，哇，好重啊！呢一個係傳統麵包。傳統麵包之後咧，佢會幫你搽卡呀同埋 butter。我係真係第一次見到咧，你去買麵包，你係可以要求佢幫你做呢個 service， 就係搽喺入邊。哇，好似好多咁，哇！成個麵包仲要係軟綿綿嘅，睇下，凍啊，係咯。早餐一個就夠飽啦。係咯 ，fluffy，OK， 食下。試下。好香。好味啊！我中意佢嘅白多。喺馬來西亞係咪會咁樣食嘅咧？有呢個係真係好傳統嘅麵包，配咖呀同埋巴特哦，正，真係超好 memory，因為由細食到大，到而家都係咁食。嚟咗新加坡我先有食咖呀，喺香港真係好少咯。香港通常係果醬，即係譬如 strawberry 或者係 blueberry 啦，跟住有condensed milk， 跟住有 butter 同埋 peanut butter， 係呢幾隻，咁就好少會有咖呀 butter。我真係 first time in my life 食呢一樣嘢 ，first time in my life。你通常係去早餐店食，係啦，啲細細個嘅，係啦，咁大個第一次。係啦，我就唔知原來係會有咁大個咯，同埋超厚咯，食一個飽晒。我覺得有少少馬來西亞嘅味道喎。真係㗎？個巴特曼古嘅，我好曼古。
仲有呢個叫做咩話 Roti Cock childhood memory。點解叫 Roti Cock 咧？因為你食咗嗰陣你就知㗎啦。？Roti Cock 有糖，一面係有糖嘅，你有冇睇過個糖？我頭先仲唔知佢講乜嘢，原來係呢啲白色係有糖，糖好重要原來係重點嚟㗎，所以佢唔係淨係一個脆脆麵包咁簡單啊！你試下，真係確確聲係咪？你可以點個 BO 一齊食。個麵包嚟點一個 BO， 好奇怪哦！我相信唔係淨係我一個，大家留言同 Irene 講係咪都係咁樣食？首先，一定要多謝姐 Bakery 嘅老闆肯俾我入去佢哋嘅廚房睇下麵包到底係點樣整出嚟。我諗同香港嘅情況差唔多，新加坡嘅傳統老式麵包店應該係越開越少啦，因為做麵包、做餅嘅師傅越嚟越老，可能當佢哋退咗休之後，就冇人承接呢一門手藝。每一粒麵包都係要經過師傅們嘅搓圓撳扁，非常有技巧咁樣整到佢哋可以拎入去焗爐嗰度焗。再加埋要身處喺一個咁高溫嘅環境底下工作，真係一啲都唔簡單啊！喺廚房入面嘅我就可以見到，其實整麵包係一門非常辛苦嘅工藝嚟㗎。不過學老闆話齋，當一聞到麵包嘅香氣，再加上見到好多客人嚟買，仲大讚你嘅麵包好好味，我諗就係呢一份成功感，令到老闆繼續支持，繼續整麵包落去啦。呢條片就到呢度啦，多謝今日 Yanu 同我一齊嚟食新加坡 traditional 麵包。咁大家中意呢條片嘅話，快啲俾個 like、subscribe 個 channel， 同埋 subscribe 佢嘅 channel 會擺喺呢一度，同埋下面 description box。然後記得撳埋個鐘仔，咁你就唔會錯過我哋兩個嘅下一條片啦。我哋下個禮拜再見，拜拜。